大家好，歡迎繼續收看 QTV 嘅節目，我係布慧喬。今日我哋好高興邀請咗黎文龍師兄接受我哋嘅採訪。咁啱啱就講到啦，即係你係一個比較大膽嘅人啦。咁我呢啲咁細膽嘅，連同老師講嘢都驚嘅人，咁可以點算呢？你都唔算細膽啦，你可以訪問到我。不過我明你問乜嘢嘅，即係話因為我本身就好大膽，咩都唔驚，咩都會去試咁樣。咁對於真係好多嘢都比較怕醜啦，或者冇乜信心嗰啲同學仔咧，我都明白嘅，因為有時啲嘢驚就係驚㗎啦，咁即係唔敢做就唔敢做。咁我諗驚有幾種原因嘅，第一咧就應該係驚俾同學仔笑。即係可能會驚自己做得唔好嘅時候，身邊啲人會笑你啊，身邊啲人會批評你啊，咁然後你又唔敢做啊。咁我想講咧，呢樣嘢咧就係笑人嗰啲咧，係肯定自己都唔敢做嗰啲人嚟嘅。因為你喺側跟笑咧，就代表你淨係喺側跟睇，喺側跟批評咯。呢度我想講一個例子係我以前中一嘅時候有個同學仔咧，佢好中意影相拍嘢嘅。咁佢喺中一嘅時候咧，已經拍片擺上 YouTube 㗎啦。即係而家大家就成日睇 YouTube 啦，好多 YouTuber 啦。咁佢喺我中一嘅時候咧，即係2010年，佢已經係拍片擺上 YouTube 㗎啦。咁嗰陣時咧，我都有份嘅。我要講聲唔好意思，我係有份笑佢嘅，即係唔係取笑嗰種咧，就會話誒拍片啊，即係會攞嚟開玩笑。咁但係佢好犀利，佢完全唔理，佢照做翻，繼續自己咁咪笑咯。我又唔覺得有咩好笑。係咪先？即係或者你笑係大家開心嘅，咁係冇問題啊！而家佢係一個好出色嘅攝影師嚟嘅，即係佢冇做 YouTube 啦，但係佢係一個依然都係影相好叻、拍嘢好叻嘅一個人嚟嘅。咁所以佢就好貫徹始終咁去一路做佢想做嘅嘢咯。咁呢個我覺得佢係一個到而家都係我一個好即係會好尊敬佢，覺得佢係一個好值得學習嘅人嚟嘅。咁所以唔好驚俾人笑啦，呢個係第一樣嘢啦。咁第二就係點樣令到可以自己係大膽啲咧？就係不斷去試，同時亦都唔好驚失敗，因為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咧，你去試一樣你唔識嘅嘢咧，失敗係一定嘅。可能而家個學習環境就話，或者個社會個環境就係，或者學校都係嘅，即係當你做一份卷做得唔好，或者做一份功課做得唔好嘅時候，可能你會俾老師話，你會自己覺得自己做得好差，跟住就批評自己，跟住就冇信心啊，又唔敢再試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你係咯，同學仔要記住失敗係好正常，學校就係一個俾你係咁失敗嘅地方嚟嘅。你越早失敗係越好，因為你知道有咩做得唔好，你先可以去不斷去改善。雖然咁樣講好老土，但係真係要不斷去試唔同嘅嘢，去 fail， 去做得唔好，你先知點樣先係做得好，你個信心先會越嚟越大。即係當你所有失敗嘅方法你都經歷過嘅時候，你仲有咩好驚啫？咁你一定會係再去不斷去嘗試咯。咁第三就係去揾下自己中意做啲乜嘢咯。因為當你自己好中意做一樣嘢嘅時候咧，你全心全意去做咧，你係唔怕失敗嘅。因為譬如我唔知你中唔中意做主持啦，或者睇緊嘅同學，如果係好中意做運動啊，或者係好中意畫畫啊、表演啊，咩都好啦。我知道醫中嗰啲同學仔都好多才多藝，就係你中意做嘅時候，你唔會怕失敗啊。你總之就係試，因為我就係中意做啊嘛。咁你好中意嘅時候，就慢慢做得多，個信心就會越嚟越大咯。咁我希望就呢啲意見可以令到啲同學仔可以大膽啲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咯。咁學校嘅嗰個核心價值啦，咁有冇影響到你自己嘅人生觀呢？哇，收幾線群啊！其實都影響得好大。雖然唔係話成日做啲咩都諗住，我要收幾線群，我要點樣去發揮呢個精神，唔係咁樣嘅。但係校訓就係即係呢一個態度，令到我出嚟面對社會，成日都話要幫人啊，要對人哋好啊，即係呢個個個都知嘅，我諗。咁但係我哋並唔係要盲目咁去討好，或者去唔理自己咁去幫助人。因為我哋講緊幫助人之前，一定要識得去幫助自己，或者識得點樣對自己好先，咁先係收己。譬如你認識自己係一個部分啦，即係可能我了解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咁我先知點樣發揮自己嘅才能去幫人㗎嘛。第二就係我要識得去處理自己嘅情緒各樣，咁你處理到自己，你先可以去再去服務到其他人。第三就係再講翻我頭先講嗰樣嘢，如果你揾到你自己中意做嘅嘢，
你不斷去做，咁我都當係收機嘅一部分啦。即係你提升自己嗰個知識水平又好，技能又好，提升自己嘅質素。你提升咗自己嘅時候，其實你不自覺，你會散發咗一種魅力或者一種氣場去影響到你身邊嘅人。咁我覺得咁樣做就係好收己善群。譬如我而家我自己都係向住呢個目標進發，我唔敢講自己做到。咁但係我覺得我要幫助到大眾嘅之前，我要識得去照顧、了解自己啦，要提升自己啦。當我提升自己夠叻又好，夠總之可以照顧到其他人嘅時候，其實好自然㗎啦，呢件事就會咁，所以大家要努力提升自己。咁你喺工作上啦，都肯定會有一啲咁嘅挫敗啦。咁你點樣去面對呢？其實工作上嘅挫敗咧，好多時都係可能自己揾唔到自己個價值啊，或者覺得自己冇乜貢獻啊，或者最簡單就係你做錯嘢，俾上司、俾老細鬧啦。要檢討下自己點解會做成咁咯。但係檢討完唔係去責怪自己點解係咁咯，係去諗下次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咯。我諗呢個就係我應對挫敗其中一個方法。第二就係我好少將自己做得唔好嘅嘢擺喺心入邊太耐，即係都會記住有啲咩做得唔好。咁但係我會提，咁下次做翻好啲咯。有挫折，可能大家而家學生挫折通常都係功課好難啊，上堂好難啊，或者好悶啊，即係讀書讀得唔好啊。咁我諗唔好太過着重，唔好太過執着點解嗰個測驗嗰個分數點解咁低，或者嗰個表現點解咁差，或者點解老師對我嘅批評咁唔好。不如諗下，既然我知道我有呢啲咁嘅表現，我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呢個先係大家要諗嘅嘢咯。咁有啲咩方法啦，可以令到我哋嘅師兄師妹達到呢一個正向嘅思維呢？我覺得大家要有一個信念，個信念係乜嘢呢？就係清楚知道自己係做緊乜嘢。譬如我而家係讀書嘅，我就專心讀書；我係玩球類嘅，我就專心玩嗰個球類。咁呢個同正向有咩關係呢？就係你做嗰樣嘢嘅時候，你要相信自己可以做到。如果唔係，有乜幾可係你唔覺得自己會做到，同時又可以做到嘅嘢？可能都有，但係咁樣就會比較僥倖咯。咁所以有個信念。咁有啲咩方法去調整自己嘅心態咧？我係好中意做運動啦，做運動係我其中一個減壓嘅方法嚟嘅。咁我到而家都每個星期固定有做運動嘅時間，亦都有跑步嘅時間。要調整自己個心態，一定要揾啲自己中意嘅嘢去做。其實係乜嘢都冇所謂嘅，你中意打機，你中意彈琴，你中意睇書，或者你中意碌手機躺平都好啦。要識得去俾自己去放鬆。咁係之後嘅日子啦，咁你有啲咩目標呢？我好難答啊！呢個目標對我嚟講咧，因為我一路咧都唔係好長遠去 foresee 到我將來要做到啲乜嘢嗰啲人嚟。我好多時我都係見步行步，我會問自己：我呢一刻我中意做啲乜？我呢一刻我想做啲乜就去做。做咗之後個結果係點咧？做咗你就會知㗎啦。即係我係啲咁嘅人嚟嘅。咁所以你話將來喺職涯上啦，一個長遠嘅目標咧，我希望我可以繼續做一個體育主持，繼續做一個用聲音、用我講嘢嘅方法去表達我意見、去工作嘅人啦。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可以喺唔同嘅媒體同渠道可以見到我啦。咁呢個係我職涯上一個長遠啲嘅目標。咁你話短期內，我會想去南美洲探索下呢個世界究竟嗰個地方係點樣啊？佢哋嘅生活方式同我哋有咩唔同啊？因為我本身都係一個好有好奇心嘅人，我好中意探索個世界係點。個世界好大，即係唔係淨係我哋眼前身處緊呢個地方。出邊好多地方同呢個香港係好唔同嘅，咁我好中意去唔同嘅地方經歷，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目標嚟嘅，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嗰度生活下。咁你有啲咩可以同我哋嘅師兄師妹講呢？其實要講咧，頭先都講咗好多啦，但係我覺得最後如果要一句嘅話，係真係唔好驚失敗，唔好驚錯，唔好驚雨，唔好驚俾人笑，做咯，唔使諗咁多嘅，就係咁。再次感謝師兄喺百忙之中抽空出席接受我哋嘅採訪。今次嘅採訪令到我哋了解到昔日 E 中嘅師生情誼。希望你日後工作順利，生活愉快。我哋之後亦都會繼續訪問唔同嘅師兄師姐，請大家繼續留意 QTV。我哋下集再見，拜拜。